都咁曳唔讀書㗎？個個都唔完美嘅。做乜食嘢啊？班課唔可以食嘢㗎。頂你講乜啊？你做乜咁粗魯啊？咪你唔好食咁多啦，食咁多好易肥㗎。完美印象，被蓋上印章的人會立即變得完美。而家可以10蚊隻啊！10蚊隻啊！真係有效喎。喂，你咁樣寫唔靚啊！呢個你個名嚟㗎，都寫得咁核突嘅。我寫得都唔係好差啫。佢哋嘅字寫得係靚，但係如果每個人嘅字都係咁樣，咁咪唔好咯。字形唔係就係能夠代表每個人嘅性格嘅咩？好啦，同學，落堂之前會有測驗喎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時間夠啦，我哋即刻對答案。大家都咁靜嘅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你哋有冇人滿分啊？咦，我會收嗰個同學你。乜你得90分㗎？咁低分？如果你上堂有聽老師講嘅，做題目跟足指引，冇理由攞唔到滿分㗎噃。90分都唔係好低分啫。我哋完美標準係100分，90分就90分，永遠都唔係100分，係有分別㗎。你班話，你大家等先，大家聽聽我講先。喺尋日安超溫到9點鐘，落到宿舍樓下，見到一對男女喺度鬧交。而嗰個男仔咧就講分手喎，嗰對男女正正就係佢哋。分手明明就係我同佢兩個嘅事，關你咩事啊？係唔關我事，但係你哋唔可以分手㗎。喺個完美世界入邊係冇分手，只有天長地久㗎咋。咁我又唔係第三者，咁我同佢係性格唔啱，和平咁分手，咁有乜問題先？你錯啦！喺個完美世界入邊，一拍拖就要一齊，從一而終，白頭到老㗎啦。但係而家你哋一分手，你哋總會係夾雜住啲分手嘅痛苦，所以你哋要繼續拍拖，咁先得㗎。咁感情唔可以轉淡嘅咩？你都難得講理嘅。如果人人初戀就係必然嘅終身伴侶，咁樣真係完美嘅結局咩？講咁多做咩啫？既然你哋都唔完美，就我哋幫你變得完美啦。咁樣真係完美咩？咪住！如果人人一開始拍拖就一揾到適當嘅伴侶，呢叫做完美咩？冇經歷過失戀、分手，淨係經歷過熱戀，呢啲叫做戀愛咩？點解係都要逼人哋拍啲唔想拍嘅拖啫？原來你一早就諗住同我分手嘅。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只要你有分手心態，就係唔完美，你要受罰。其實如果個個都完美，呢個世界就一定係好㗎啦咩？
以後每逢望到呢個印章，我都會記起頭先喺夢入面嗰個教訓。好啦，同學，落堂之前會有測驗喎。起身啊，7月啊！算啦咁，由得你咯。呢個女朋友或者唔會係一世嘅伴侶，但係呢啲事而家講嚟都無謂啊！最緊要都係珍惜呢一刻就得啦。無人如你，無人如寄，何妨用兩雙方對比？無人如你，原來距離會叫你悟到這真理。你若有你的道理，沒絕對勝利。如能共處，叫心裏歡。三人行前少少。1、2、3 ，action！我哋幫你影得完美啦！試問我也不是你。 2、3 ，action！ 歪咗你啊大聲嗌啊歪咁樣，佢亂晒講啲嘢。你都情急之下嗌人哋個名突然間，繼續，咪再講。我高潮位嘅就你先啊，阿明。OK，飛機嚟到。即刻俾咗。試下。你而家喺度嘛？試下你推佢。你仲冇？慢慢推，推到呢度停，我拎咗呢度停，推到呢度。係咪再翻呢翻少少？呢度係呢度停，係。咁你就而家左翻啲，推到呢度停。OK。咁 Jasmine 咧就試下你咁樣拉佢，推到呢度停，呢個左啲。呢個停喺呢度停啦，係。咁你自己就翻啦。OK。拉啲 send 條片俾我。OK。我咪搞你咩？ OK， 1、2、3 ，action！ 出多啲聲，唔係，我先。無人完美。